雅各書嘅第一章咧，真係好似一個目錄咁樣噶。佢咧好似一個提要，去幫助我哋咧去梳理咧，我哋要面對即係當時即係試煉啊、試探嘅時候啊，或者壓迫困苦嘅時候咧，呢啲挑戰嘅時候咧，我哋點樣站立得穩？所以第一章咧，你睇落去好似咦點解講下，去到第二、第三、第四、第五章都有講翻呢？你就會發現有呢一樣嘢啦。咁咧目的就係要我哋信仰站立得穩啦。章開始有個概念嘅時候，跟住第二、第三、第四、第五咧就好似一個 support 一個補充資料舉翻一啲實際嘅例子一啲實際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咧去幫我哋更加理解點樣去實行去做到噶。第一章你會揾到好多卑微嘅弟兄啊、富足嘅人啊，你會睇到第一開頭佢就已經講呢樣嘢啦。第二章係點啊？講緊穿華美衣服嘅人啊，貧窮嘅人嘅穿着啊，其實佢好多佢提呢啲處境，全部都係關乎地位啊、財富啊，大家嗰個嘅差異噶。因為點解？因為當時就係因為有呢一個問題，導致到弟兄姊妹有好多嗰個嘅挑戰，好多嘅試探。第四章，咦？唔係喎，像咧呢度開始講係講師傅喎，唔係講富人同埋窮人喎。咁你又要諗下，當時喺嗰個會堂裏邊作一啲嘅教導聖經或者一啲嘅一啲有地位身份嘅人咧，佢哋講句説話係咪好勁啊？係嘛？佢哋可以有時會講大咗噶嘛？係嘛？即係佢哋都係想強調就係當你係呢啲有身份地位嘅人，可能咧你無論富有貧窮，但係你亦都可能係想作多人師傅嘅時候你要講嘢會唔會有時講大咗，會有批評論斷咧？係啦，咁佢嗰時咧就係想講緊呢一個嘅嗰個嘅自省同埋自處嗰個狀態啦，所以你會睇到咧，由環境俾你嘅，去到互相嗰個相處嘅態度有冇偏待人，去到你要自己自省自處。原來你係身高高位，或者你係一個有權柄格嘅教師，或者咧你係一啲被人哋咧係欺壓嘅人，你會點咧？係啦，跟住去到做到第五章咧，更加犀利啦，亦都講緊富人啊，開始要警告添喎，仲要點啊？亦都講緊當時嘅狀態係嗰啲好富足嘅人係克扣緊佢哋嘅工資，得唔得？咁你就會睇到，咦，原來佢嗰個聖經嗰個背景，當時咧雅各係睇到呢啲一幕一幕嘅場景咧，係去語重心長咧去寫呢章聖經噶。原來佢真正嘅穩固係啲乜嘢咧？咪就係回應道咯，聽道行道。係啦，跟住咧真正嘅愛係咩啊？係啦，咁你睇翻第二章、第三章、第四章、第五章，你就會佢就咧一咧話俾我聽。雖然我哋有呢啲嘅處境問題，但係下邊又都有一啲嘅挑戰係有我哋嘅私欲引誘我哋，但係最後我哋行為裏邊係可以靠住主點樣一步一步係去行上，係咧堅固翻我哋嘅信仰噶。